大家好，我係五條狼。今日我哋要嚟玩新攞嘅皮膚，大家可以望下。哇，手感真係超好嘅，大家望下。哇，首先唔講用塑膠啦，手感個槍聲俾大家聽下。哇！然後入指睇嘅話，將佢哋剝落嚟。呢個擺明係就係5條鏈啦。我連個造型都換埋5條鏈。好，之後我就可以俾大家睇下。其他造型應該係呢個。呢個係前面喺皮膚箱度抽到。呢個。咁樣，之後我再俾大家睇埋，我覺得好少造型嘅就係唔好意思啦。一陣間我會盡量攞到大家想，我一陣間我會抽個皮膚箱，唔係抽出去啊，係真係我自己抽。如果遲啲我到達咗1萬訂閱，我就抽一個皮膚箱。好，咁就直接開始，啱啱我試一試手感啦。咁直接打1v1。我要攞官方免費送嘅夏龜皮膚霜。好啦，大家覺得我用呢把聲嚟講嘢會唔會好聽啲呢？你估下我扮緊邊個？不過其實真係唔好意思，我電鋸好爛嘅，好渣，我電鋸好渣㗎，我仲未識用電鋸，同呢個打慢慢啦，慢慢嚟都冇關係。用咩武器啊？左輪治療仔，擺明治療啦，係咪啊？啱啱好似係用治療，啱啱好似開治療。到底點樣可以飛咧？大家可唔可以教下我點樣可以用電鋸飛啊？唔掂啊！我電鋸遲啲會再練啊！大家覺得我咁樣係咪唔係太好似會換翻塑膠會好啲？用刀，點解佢哋未唔喐嘅？我想用電鋸電鋸殺人魔。大家快唔快覺我換咗我嗰個？我用咩？點解163呢咁渣嘅？我想問。搞乜嘢啊？用電鋸都殺到我，用電鋸咁渣，都可以殺到人啊！治療都可以用得咁渣，大家唔好意思，我唔測試我呢把槍嘅。我啱啱掛住同你打都冇測試到，我要俾佢見識下左輪係點㗎嘛，左輪係咁㗎嘛，準到飛起嘅左輪。治療仔，佢真係治療仔嚟㗎喎，唔好意思，我贏埋呢局就直接去測試嗰把我個皮膚。首先電鋸就一定係俾換分。等陣，我啱啱唔係佢唔係俾我殺咗啦咩？佢唔係俾我殺咗啦咩？外掛嚟㗎，唔係佢應該真係治療啫，唔係外掛。
即刻返正題嚟玩測試翻嗰把槍。好，首先唔用啦，講槍聲咧，其實真係 OK 幾好聽啦，雖然有啲兒戲感覺槍聲。然後其他就還好啦，其他方面。然後要繼續測試，唔可以俾個人騷擾到。然後鑽石呢個準星咧就真係準心，就真係好特別。然後先唔講啦，然後繼續測試，就係嗱，佢射出去個槍聲係清脆明亮啦，然後展示方式都大有不同啦。係冇，好似好中意用呢把槍。咁中意用我配合。嚟個玩 RPG，我接下來都會用隨機武器，因為其實我而家唔係主要。你哋認為 Big L 題應該講做咩？大家留唔留意到我講咗名做阿朗呢？我覺得咁樣會比較好一啲。然後其實我係諗住然後一陣間呢一集嘅標題又叫做隨便玩競爭者。我想玩追啊，但我冇買到最勁。我應該揾人75收買一買。其實而家真係好餓，好肚餓，手感唔係太好。希望唔好遇到外掛啦！我之前係43連勝俾個外掛斷咗啊！我俾大家睇下我間唔中會用嘅配搭啊！個散彈槍咧好廢嘅，所以需要練一下。玩刀唔可以咁樣㗎，我好想教下佢玩刀。好，我又要教佢玩刀。啲人話通常手機或者電腦玩家都係一隻色。佢把蝴蝶刀嚟嘅，蝴蝶刀都可以用到咁渣。嗱，福小刀就話手感特別差啫，蝴蝶刀可以用到咁渣，真係佩服。我試下先呢把拉弧刀。但可以面向前咁樣，又或者咁樣，即係咁樣。試到啦 ！Yes，我終於試到啦！屋企有啲嘈啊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好弱啫啦！用號角㗎，然後用號角。我希望佢可以再進修一下佢嘅刀。